今日咧我就燉湯，因為我想將嗰個食材嘅營養同埋效用咧提升，所以我做咗一個燉湯。呢個湯咧就係非洲海底椰無花果南北杏豬展湯。屋企人咧之前咧有感冒，跟住啲咳咧就未清，所以咧我就今日就煲咗呢個湯。想同大家介紹下海底椰先。海底椰咧有兩隻嘅喎，一隻咧就係非洲海底椰，另外一隻咧就係泰國海底椰。呢個咧就係非洲海底椰啦。海底椰咧佢本身個性質咧就係偏涼嘅，所以咧佢就可以去一啲燥熱啦，同埋係可以化痰止咳嘅。我覺得佢個形狀咧就好似我哋嘅肺部，不過咧佢同泰國海底椰咧就唔同品種嚟嘅。非洲海底椰咧佢個生長期咧就比較慢啊，大約要6至8年左右，所以咧非洲海底椰個價錢咧都幾貴嘅喎，一斤600克咧大約都要3、4千蚊，所以咧如果你買一兩咧，大約都要成300蚊左右。成個海底椰呢，我諗都有20斤左右，因為佢都幾大個，所以呢，如果係原裝一大個呢，我諗都要6位數字。平時呢，去啲藥材鋪買海底椰呢，佢就會係已經係切好片喺一個盒入邊嘅。但係呢，如果大家想見佢個真身呢，成個海底椰呢，就可以喺西營盤呢近地鐵站附近有一間海味鋪呢，佢個門口呢就擺咗一個原裝嘅海底椰喺度。另外咧，非洲海底椰個生長期頭先講就話有6至8年啦，所以咧佢哋嘅政府咧都會限制非洲海底椰出口嘅喎。而泰國海底椰咧，佢係一啲椰果啦，佢有滋潤嘅作用，但係就冇化痰止咳嘅作用咯。所以咧佢個價錢咧就好平嘅，其實幾十蚊咧都有一兩啦。所以咧泰國海底椰同非洲海底椰嗰個價錢咧爭成10幾倍嘅。因為佢哋嘅價錢咧就相差好遠咯，所以我哋要識分咯。呢個咧就係非洲海底椰喎，佢白色嘅部分咧就會有一啲紋理嘅，會一層一層有啲紋理喺度咯。仲有一點咧就係佢嗰個邊嗰個皮咧就係深啡色嘅，而泰國海底椰白色嗰個部分咧就比較平滑，就冇一層一層嘅紋理嘅，而佢嗰個皮嗰個邊咧就係淺啡色嘅喎。呢度咧大約一兩，我就預呢個湯一人份嘅，所以咧我就分2次去燉咯。講下材料先，除咗非洲海底椰半兩之外咧，就我落咗4粒無花果啦，咁仲有南北杏啦，同埋1粒椰棗嘅啫。仲有一嚿豬展啦，豬展咧佢就其實唔係好肥，不過我都會出一出水去嘅。中國人嘅湯水咧，其實我覺得有4款嘅。第一咧就係羹啦，第二咧就係滾湯，第三咧就係煲湯，第四咧就係燉湯。平時咧我哋會一般都會聽到就係煲3燉4嘅。煲3咧就係煲湯咧就要煲3個鐘頭。燉4咧就係燉湯咧就要燉4個鐘頭嘅喎。好多人咧對飲湯咧又愛又恨嘅喎，因為咧好中意飲湯啦，但係咧就好怕飲湯嘅喎。點解咧？就係驚湯入邊嘅嘌呤啊。咁其實咧嘌呤係啲咩咧？就係肉入邊咧佢嗰啲 DNA 咧煲耐咗咧就會變成碎片咁樣咧，跟住咧嗰啲咧就係嘌呤啊。嘌呤咧就會影響我哋身體嘅尿酸啦，所以咧我平時煲湯咧都唔會煲3個鐘頭嘅，大約都係煲個半鐘至2個鐘頭左右嘅啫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影響我哋嘅尿酸咧最嚴重嘅咧就喺街嗰度飲湯，因為喺街嗰度飲湯咧，佢哋多數係煲一大煲噶嘛。同埋去落好多料，同埋好多碎嘅骨啊、肉啊落去咬嗰個湯底。仲有呢，就係佢哋呢係長期咁煲住個煲湯，跟住呢係等啲客戶嚟幫襯噶嘛。所以呢，佢個湯呢其實係唔止煲幾個鐘頭噶。
仲有一點呢，就係你見我喺影片入邊呢，落啲材料落個燉盅啦，跟住我就加熱水嘅。咁我之前呢，就跟一個酒樓師傅呢，就學煮燉湯，咁佢就教用凍水都可以，即係水喉水啦。咁我自己呢，就習慣我都係用熱水落個燉盅入邊嘅。呢個湯呢，就燉咗4個鐘頭啦。我自己咧就好鍾意飲湯，因為我覺得咧湯係好容易吸收啦，同埋一次過有好多材料咧就好多營養㗎喎。咁我1星期咧就會煲1次湯嘅，咁我想屋企人咧就補充返一啲營養啦。如果你鍾意我今集嘅內容咧，希望你幫我點個讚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啊！如果你未訂閱我頻道，希望你訂閱我頻道，繼續收睇我嘅影片啊！